陆景丹爷话乔峰黑吃黑踩过界，我希望你顾全你手足嘅利益，同时啊扫啲跨你。我要坚持我原则，我唔会掂毒品呢份。而家英女王将毒品合法化。 即系用我哋啲法噶，好啊！你生个仔，我都唔知自己系生蛋定系生仔。 放过！阿丁，快啲走啦！我冇啊！你样都可以杀手，陈浩、李东伟、华侨峰全部都系你杀嘅，唔系，不过都差唔多。系我唔啱，系我杀咗人，但你咁杀咗人，我就要拉你。你攞大条命系佢救翻嚟嘅。 如果唔系因为佢，冒住俾人通缉嘅危险，仲要送你老豆入医院，你可以捉佢咩？你而家仲喺孝子，送紧老豆钟啦！我都知道自己唔制得几耐，不过我有个心愿，就希望见到你哋事业有成，成家立室。估唔到今日搞到咁嘅田地，唔通你要我白头人送黑头人？过来！ 快啲嚟！我有心理准备噶啦，以后我哋嘅生活一定会好艰苦，不过唔紧要，我哋有自由可以重新嚟过。尼姑死咗，阿定梗知系你做嘅，咁嘅环境，佢实会做控方嘅证人。 咁一於斟草除根。一行一善，喺我落水做潼關嗰陣時已經開始實際執行嘅左右名。讓開！行開啊！